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去一田嗰邊睇睇有咩特價貨品啦，為大家介紹翻啦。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呢個四海海皇燒賣啦，有特價19.9嘅一件。淘大點心啦，仲有特價18.8一包嘅。有珍珠雞啊、菜餃啊，同埋燒賣都係仲有18.8一包。呢隻吉士忌廉牛角酥啦，就仲有16.9嘅。呢個清水北海道忌廉麵包啦，兩個就仲有25蚊嘅。呢個脆皮朱古力忌廉麵包啦，都係兩嚿，仲有25蚊嘅。有淘大饅頭啊，18.8，蝦餃啊、小籠包啊，都全部仲有18.8。呢隻泡芙都係做緊25蚊兩件嘅。朱古力士多啤梨小食啦，110g 啦，做緊22.9嘅。潮式一口粉果啦，都做緊特價，有22蚊兩件嘅。呢隻士多啤梨魚肉燒賣啦，就做緊26蚊一包嘅。香蒜花卷啦、麵啦，都做緊22蚊，22.9嘅一包。火腿、雜菜、低糖迷你紫菜飯卷啦，仲有20蚊嘅一件。隔離呢隻啦，個泡菜芝士低糖迷你紫菜卷啦，都係做緊20蚊一件嘅。仲有呢個大天使牌牛油啦，200克啦，都係做緊28.9一件。呢隻 CB 豬肉蒸餃啦，玉米蔬菜啦，就做緊23蚊一包嘅。法式燉蛋啦，88g咪做緊22.9嘅。呢隻神戶焦糖吉士布甸啦，都係做緊22.9嘅。呢隻榴蓮鮮生黑刺鑊榴蓮麻薯啦，都係做緊39蚊一盒嘅。呢隻貓山王榴蓮麻薯啦，就做緊39蚊嘅。呢隻披薩啦，就做緊39.9嘅一盒嘅。仲有隔離呢隻啦，都係做緊39.9嘅一盒嘅。有啲幾隻味嘅。另外呢隻榴蓮蜜魚榴蓮 pancake 啦，就做緊39蚊一盒嘅。另外日本製造嘅餃子啦，就做緊31蚊兩件嘅。呢隻永樂炸醬麵啦，100克嘅，做緊38蚊嘅。另外呢隻淮山麵啦，都做緊特價38蚊嘅。隻雞柳做緊特價，有36.7一盒嘅。雞胸肉呢個啦，都係做緊36.7嘅。呢隻丹麥豬肉丸啦，就做緊特價35.8嘅。呢泰式原味炸肉啦，就做緊33.5一件嘅。本嚟啦，就飛魚乾嗰啲啦，就做緊32蚊嘅一件嘅。灣仔碼頭啦，嗰啲點心嗰啲糯米雞啊、餃子啊、燒賣啊，都係做緊49蚊3件嘅。東鮮蝦雲吞鵝啦，做緊40蚊兩包嘅。呢隻永樂瑤柱
連5個裝嘅，都係講42蚊一包嘅。淘大瑤柱頂級糯米雞啊，有3件45蚊呢。隔離呢隻淘大黑金流沙包啦，都係做緊3件45蚊。一個錦記啊，珍寶大魚蛋啦，就做緊下41蚊嘅一件嘅。呢隻急凍日式煙肉帶子卷啦，就做緊特價45蚊啊一盒。呢隻急凍金湯酸菜魚啦，做緊49個9啊一包。帶子一細粒啲嘢啦，就做緊呢42蚊一件呢。呢隻竹絲雞啦，做緊58蚊一隻。呢隻急凍燒鰻魚啦，都做緊特價，就55蚊嘅一件嘅。生蠔嚟日本咧，你買殼咧就做緊54蚊嘅。呢一隻生蠔就特價54蚊。另外呢個珍寶蟹柳嗰啲啦，就做緊65蚊一包。阿拉斯加銀鱈魚啦，都做緊特價79蚊一包。海盜大雪黑牛啦，火鍋片啦，就做緊特價，原價108，而家做緊79個9嘅。澳洲黑安格斯牛腹心肉火鍋片啦，做緊特價，就72蚊嘅。本木優質鱸魚啦，就做緊原價108，做緊79嘅。呢隻元朗楊氏烏頭啦，做緊特價79蚊一條嘅。呢隻智利牙魚面爽肉啦，就做緊89蚊嘅。隻伊比利亞急凍蝦無骨豬肋條啦，做緊86個9嘅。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